修，家裝都用得上，廚房用品能哦，我驚你講咩呢個？得心應手。哦，我哋依家山水啦，嚟咗之前最新就係迷你，依家我哋隔離一款同迷你差唔多大細嘅。個呢款咧同我哋普通嗰款39蚊唔同，呢款109，佢外形細嗰啲啦，輕身啲啦。另外仲有咩啊？留意到錄音掣冇錄音掣，功能多咗。另外佢哋嘅功率都唔同，呢個功率係大啲嘅，另外佢大聲啲啦。跟住大家都係要有嘅嘢都有啦，大細聲啊，3.mm 頭 Type SD 卡位啦，USB 位啦，係啦，USB 位 SD 卡位啦，開機唔同啦，呢個拍掣啦，呢度咁樣拉啦，咁樣拉啦，呢個就長撳。另外，我哋都可以睇翻頭先我講個功率啦，細嗰部咧係5個 W 嘅，大嗰部咧係3個 W 嘅，所以真係有唔同。我哋會跟翻粒山水嘅電池嘅，係啦，兩款都有跟，放心。跟住我哋下邊仲有啲戶外嘅音響啦。係啊，呢度有個收音機鬧鐘啊，可以睇到時間，又可以校2個鬧鐘，又可以聽到收音機。呢個都係一個收音機嚟嘅，咁佢就戶外，你見到啦，個形狀好戶外，尤其是呢盞燈啊，俾你可能行山去旅行用嘅。係啦，咁係電筒嚟嘅一個。呢個電筒啦，咁佢仲係一個支架仔啦，咁樣棟喺度啦。太陽能喎，係啊，仲有太陽能板啊。跟住呢度有得校收音機啦，AM、FM 啦，咁大細聲啦，係啦，咁收台啦，呢度係啊，有呢個。跟住可以插 USB 聽下歌啊咁樣啦。Type C 充電又得，仲有警報器啦，戶外行山你就可以傍身啦，係啦。哦，平價音箱我哋嘅49蚊一個音箱咯，都係大細聲啊，藍牙模式啦，跟住上邊可以擺下電話啦，係啦，咁樣嘅，咁都係可以聽收音機嘅模式，就係校藍牙喇叭模式同收音機模式。咁我睇下佢後邊咯喎，佢後邊又係可以插記憶卡啦，又可以插 USB 啦，AUX線做你可能電視駁落去都得，係啊，攞呢個做喇叭，跟住 micro 頭嘅充電啦，開關掣啦。另外佢電池係一隻，同收音機嗰啲一樣啦，都係15000嗰隻啦，係。都係49蚊咋，巴都係用翻16050嘅電池啦。另外我哋鋪頭仲會有得賣佢嘅充電盒啦，同埋啲類似嘅電我哋都有唔同牌子。嚟到我哋按摩機區域啦，我哋有頸椎按摩器啦，跟住我哋隔離有一個腰部嘅按摩器啦，咁樣嘅，係啦。另外我哋呢度呢個經絡刷按摩器啦，最重要係咩啊？開着佢，佢真係識震，有6個度數，有紅光啦，係啦，即係，係咁樣嘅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隔離有2款嘅頭部按摩器，相差10蚊嘅啫，冇乜分別。係啦，就咁喐，好舒服嘅，放心，呢個好舒服嘅。你會見到幅圖咧，我哋跟埋4個頭入邊㗎啦。呢個按摩器誒值得一試嘅，主要啦都係 Type C 充電，大家都係 Type C 充電。
88，足部按摩器咯，可以當我呢個係腳啦，擺個小腿落去，前後又好，點都好啦，擺個腳掌落去又得，即係當係我呢隻手係腳啊，擺落去一樣按摩，跟住多副按摩機啦，眼罩咁樣，大家都可以嚟試下。我哋呢度嘅啦，成人嘅護袖防水防污嘅手袖仔，膠手袖，有成2、4、6、8、10，即係有成20卷喺度㗎啦，都係16蚊。跟住我哋呢邊啦，我哋呢啲碘伏嘅棉簽啊，獨立包裝啊，留意翻，入邊全部獨立包裝，都係5蚊啫。呢個60毫升嘅酒精啦，60毫升酒精都係賣緊5蚊啫，5蚊嘅消毒洗手液啊嚇，隔離呢啲都係5蚊啦。跟個扣添。哦係喎，呢個扣幾好啊！中意就勾住喺度幾方便啊！打開就用，勾喺袋又得，勾喺櫃又得，勾喺架度都得。呢個係面霜，好好賣㗎，好多人買，好多人買，25一罐，都係女人用㗎，幾好賣，幾好賣，一天都買好多。一天都買好多你哋。冇錯冇錯冇錯。仲有呢個，啲人買嘅咧？一般呢個紙呢個紙9蚊9蚊一包。9蚊一包，一天都賣好多。呢種咧就冇嘛，呢個上面呢個16蚊，60條，60張，呢個都好，都係好好賣㗎。仲有呢個咁多人，呢個係19蚊一袋，仲有13蚊嘅、19蚊㗎，都係。好多人買㗎，係啊，睇好好着㗎，幾好着。好多 size 㗎。有，大 size 從細 size 到大 size 都可以着㗎。女人、男人都可以着，睇起嚟好好着㗎。呢個係。呢啲有冇得試㗎？可以試，上面嗰話我同事，話我同事，我而家唔得閒，等陣先。呢個咧就係清潔棉，呢個係清潔棉。清潔棉係輕下氧化，好好用，都係呢個都係下氧化㗎。3蚊一個，好好用，仲係2個。手套賣嘅。下面嗰個，而家呢個仲有冇？呢個口罩2蚊一包，客人一買都好幾十包。2蚊一包，10個㗎，2蚊一包。我哋呢度嘢都好平好抵，大家都可以嚟睇睇。呢種咧棉花棒，木球啊，木葉球啊，5蚊一個。客人一般都實係幾個半㗎，都係幾個好好賣，都可以嚟睇下。呢個係森林包，17蚊一個。用啊就係證件咯，咩證件啊都可以收女擺喺裏邊咯。都係好好賣嘅嘢。大家都可以過嚟睇下。呢種12蚊老花眼鏡，一天都搬好多。係啊，12蚊一個。老人家都一買多幾個就買。
都好多嘢都好抵㗎，好抵好賣㗎。個吸塵機蛋裏邊嘅蛋9蚊一個，大個細個都一樣，都係9蚊一個。呢個都係用咗嗰個吸塵機雷蛋嚟㗎。9蚊一個，好平㗎，好抵㗎。呢個係升翻㗎，都係細路仔比較中意，都係擺喺船頭啊，燈飾嚟㗎，全部都係燈飾嚟㗎，好升翻㗎，仲有都係10幾蚊一個，16蚊一個，都係16蚊一個。幾好用，都係現賣嘅嘢，都係現賣㗎。而家多咗好多風扇，多咗好多風扇，熱天啊，多咗好多風扇，大家都可以嚟睇下。遮有啊，大遮、小遮，呢種遮就大遮咯，最大遮咯，小遮就上面就有小遮，20蚊到50幾，5到5一樣，好大嘅一把，質量好好㗎。仲有其他，呢種係衝鋒機倒咗啦，上次有冇？呢種啊，20蚊一個，25蚊一個，好香好味㗎。唔係報濕，呢個都係加濕機，就係入水加埋一啲精油，有香味。而家都開咗空調，就可以用個咖啡杯，做緊特價，5蚊一個。仲有咩？呢個都係新品，可以睇下，都係10幾蚊。而家唔係熱天都係用緊佢咩？而家都係要買嘢，10幾蚊。燈有風扇就鑽入去就得啦，仲有遙控㗎。呢個咧？LED 好亮㗎，45一支，大小都有。都係 LED 㗎，細啲就平啲，大啲就貴啲。就唔使裝㗎，黐牆就得啦。感應燈充電就可以用啦。全部都係燈飾，水龍頭。呢個咁樣65蚊，最好賣啦！貨一嚟就買啦，賣晒啦，貨一嚟就賣晒啦。而家都仲未翻貨，好多。因為佢唔係好多錢，10幾蚊，都係好平嘅嘢，細路仔玩咯，都好多人買。裏邊一個加滿嗰個球36蚊，好抵㗎。呢個係跳繩都係10幾蚊、20幾蚊最多啦。仲有乒乓球，乒乓球都係20幾，就可以買㗎啦。都係10蚊，
上次有沒有？我不知道。你不加油啊？你不加油？呢樣話絨毛12蚊一頂，而家都賣好多啦，12蚊一頂，全部都係12蚊一頂，好多款。今日條片介紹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